牛脷酥嘅第一步呢，就做好個粉團咯。我呢度呢，就有180g 嘅麵粉，咁另外呢，就有1/3杯嘅暖水，約莫係83ml，因為我嘅杯係250ml啦。咁就呢係30度嘅，暖暖地又唔好太暖。咁呢個呢，就愛嚟做嗰個酵母水啦。我首先就準備咗個酵母水先啦，落1茶匙糖落去，然後就加4/3茶匙嘅酵母。嗱，1/4茶匙落3次，咁啊攪勻佢。就等到佢有泡泡，我哋咧就愛嚟搓粉㗎嚇。咁通常咧都係3至5分鐘到啦。次咧睇下個天氣，同埋我睇下我用嗰個水嘅溫度啦。應該就用30度，最好就係千祈唔好太熱。你熱到40度咧，唔係話熱啲發酵快啲嘅，40度啲酵母會死嘅，所以呢樣要留意啦。咁好啦，講翻呢個粉團咯喎，呢度180g 中筋麵粉，普通嘅麵粉，即係我買 all-purpose flour。咁我首先呢，就落糖落去先，落2湯匙，然後呢嗱，揾隻筷子攪勻佢，將嗰啲糖分同埋麵粉呢撈勻啦。你見我呢度呢，仲有一隻雞蛋，我就要打開佢，發開佢咯喎。嗱，發開咗隻雞蛋之後呢，就滗2湯匙落去啲麵粉度，擺埋一邊啦，然後又攪勻佢咯喎。咁仲有一樣嘢呢，我一陣間仲會落牛油㗎。咁我牛油呢，就係有鹽嘅牛油，就鹹鹹地嘅，就啱翻呢一個牛脷酥本身鹹鹹地嘅味啦。但係有啲朋友嗰個鹹味做出嚟都唔係好覺，佢想明顯啲嘅，可以喺呢個時候自己加啲鹽落去，加少少，睇你自己個人口味。你想好鹹咪加多啲咯，或者你話夠啦，牛油裏邊少少鹹都夠，咁啊唔使加。不過如果你話想食得出嗰個鹹味呢，最好加少少啦。跟住又攪勻佢啦，得啦。所以我話好快脆就得㗎，你用啱嗰個溫度好快。你如果唔夠暖呢，佢就慢好多㗎。如果你係東南亞又快啲，本身個天氣暖，我哋呢度呢就一定要用暖水嚇。跟住呢就攪勻佢咯喎。跟住我落手搓啦。差唔多啦，佢摸埋去都柔順啦，就加油啦呢個時候。嗱，呢度呢就40g 嘅牛油，咁我呢就用 microwave 啦，微波爐熱咗佢40秒到啦，咁佢就會溶晒㗎。嗱，咁我就會用呢1湯匙，再加半湯匙，即係呢個半湯匙，即係用1.5湯匙嚇淋落去。跟住我哋再搓，咁呢加咗油之後呢，就都要搓成8分鐘嘅。首先第一樣就係搓咗啲油入去啦。嗱，咁我已經搓咗8分鐘啦。咁如果你搓嘅時候呢，尤其是我哋呢度天氣乾燥啦，譬如你望埋去嗱，
好似有啲乾咁喎，咁咧就唔使緊張。你揾隻手咧濕少少嘅水喉水揸一揸落去，咁咪得㗎啦。因為天氣乾燥咧，我哋呢度咧好容易會有呢個現象嘅。猜下咧，連個粉團都乾埋。咁咧，如果要有咁嘅情況咧，就揾隻手濕啲水喉水咁咪得㗎啦。嗱，咁佢就會柔順翻晒㗎啦。嗱，咁我覺得 OK 咯喎，個粉團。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擺佢咧第一次發酵啦。個粉團猜夠之後，嗱，我用翻原本嘅碗掃一浸菜油落去，即係費事佢發酵嘅中途咧黐住啦。咁跟住咧就擺落去咯喎，揾保鮮紙包住佢。我哋嘅要求咧就大1倍。咁我咧就會揾個煲啦，揾個煲咁去裝一啲水喉水，30度到嘅水喉水。嗱，如果你話我中意揾溫度計度冇問題，30度擺落去。住佢，等啲水唔好咁快脆凍晒。嗱，擺喺度做第一次發酵，30至40分鐘。不過今日嘅天氣咧就應該要40分鐘，因為我哋呢度凍啊。咁如果你夏天或者你嗰啲地方特別暖咧，咁你唔好等足40分鐘喎。你望到佢雙倍，即係 double 咗啦，然後揾手指撳落去唔反彈咁就得㗎啦。咁我而家凍咧，我就計40分鐘啦。咁40分鐘後咧，我哋就會再講呢橛。咁喺等緊佢第一次發酵嘅時候，我哋又要做第二樣嘢㗎咯喎。咁做乜咧？就係做個牛脷酥嘅酥皮啦。咁我咧就要攞1湯匙嘅牛油，用咗嗰啲用牛油啦，1湯匙到。咁所以40 gram 咧，差唔多冇晒，剩翻好少嘅啫。咁跟住咧就加1湯匙嘅砂糖落去，攪溶佢。就再加1湯匙嘅低筋粉，呢個又係湯匙啦。擺埋落去，跟住攪勻佢。嗱，你見到咧就好似一啲漿咁啦，我哋做咗一個。嗱，咁呢個幾稀下啦，我哋可以再加多半湯匙。呢個茶匙啊，好啦，用半湯匙嘅低筋粉落去，我要佢結少少，唔好太稀。嗱，見到一個咁樣嘅情況啦，一個好似漿咁，但係又未至太稀嘅。咁我哋咧跟住咧，就要揾保鮮紙包住佢，因為我哋一陣間先再用，呢個留翻一陣間用啦。咁好啦，等呢個發酵完之後，我再同大家講。大咗啦，但係我哋睇下佢發酵完未啊？嗱，咁篤落去冇反彈，咁就發酵完得㗎啦。第一樣咧，嗱，我哋猜下佢先。做中式包咧，我就一定做呢個排氣嘅。西式包我都有做，因為咧我就比較注重咧嗰個粉團嗰個發酵啦。咁你排個氣嘅意思咧，係將啲大嘅氣泡排咗出嚟。咁我覺得差唔多咯喎，咁都好均勻啦。然後咧我就做啲乜？就
是素蛋液啦。記得我哋頭先都打咗隻蛋啦，用咗2湯匙，就掃一浸落去，就成塊皮掃下佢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做咗呢個酥皮嘅，我哋搽落去，就搽呢個嘅1半到嘅啫，因為我哋一陣間仲要對接㗎。嗱，咁我接一接佢，我就知道搽到去邊啦。咁樣嘅話呢，就即係搽到呢度到啦，就唔好搽到呢，去到尾下，尾呢要留少少位。佢都硬晒嘅，一擺一擺咧，啲牛油咧溶咗咧就硬啲㗎啦。嗱，我哋可以用手咧，咁佢就會軟翻啦。咁我哋因咯喎。嗱，你一用手咧，你個體温咧就會佢令到佢軟翻嘅。我哋鋪落去啦，慢慢。跟住咧，你接過嚟咯喎。接過嚟啦，接過嚟之後呢，就撳一撳啲邊，撳落去，四周圍都係咁撳，撳實佢先。如果唔係佢炸嘅時候一彈開呢，就唔靚㗎啦。嗱，咁撳實個喎，未做完嘅，揾支棍壓一壓佢。嗱，好似我咁，你咁壓一壓呢，佢就黐得好實。嗱，壓一壓佢開，壓薄咗呢，我哋搽翻啲水喺度，然後黐翻佢上去。好似包信封咁包住佢，搽啲水等佢黐實。因為你做過就知啦，如果佢爆開呢，好肉酸嘅。包好咗之後呢，正正方方咯喎，我哋就分量啦。就順豐咁啦。我哋就分4份，喺中間切一刀，在中間切一刀，在中間切一刀，然後呢，就撒普通嘅麵粉落去啦，即係中間我哋講4面都要，即係呢度又要撒，面都要撒。嗱，撒完粉之後呢，你見到呢啲接位啦，頭先搽咗水，你都仲要再攣一攣佢，即係將佢嘅粉皮攣一攣，因為呢，佢好容易裂開嘅。咁啊，攣過晒一邊啦，就靜置佢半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就炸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再講啦。我擺喺手氣呢度已經覺得興啦，又有泡啦筷子。咁我哋呢，就轉翻做中火先至炸。因為如果你用大火炸呢，會好黑嘅，出嚟嗰個色就炸到佢金金黃黃就得㗎啦。嗱，咁啊一嚿嚿攞出嚟擺落去啦。我哋揾個筷子幫我哋啦，轉咗風作中火之後就夾落去啦。咁樣一嚿咯喎，然後夾第二嚿落去啦，唔好咁大力夾佢啦。一嚿嚿呢，就擺佢落去啦。由佢慢慢炸啦。咁我覺得應該得㗎啦，睇埋呢邊先。好啦，如果你中意燶啲，你可以炸耐少少，不過我覺得夠啦。嗱，咁我擺出嚟咯喎，熄火啦。
鬚係咪唔係咁難做啊？大家不妨試下喎。